死都懷疑係呢度之前。係咪執咗啊？估唔到轉咗做呢一間。呢度原本係小曼谷啦，跟住我哋就大安旨意，就覺得嚟到就一定有位，因為佢嗰間嘢開咗好多年㗎啦。搬咗喺呢度咯，咁但係就冇咗室外位，就帶唔到爆仔河。呢劑結啦，點算好咧？唉，個位細咗好多咯。咁啊唯有而家行4個字過去睇得啦，唉，即係攞嚟搞啊，匿埋咗嘅。你個樣呢度冇失效，本來可以發市區因為最高你個樣咧，你睇下，新界新界再會喺度。蚊可以夾死。兩隻。你4隻啊？呢冇咗個太空館喺邊啊？係咪唔係一個？呢度喎，DC 係點解？佢哋着咩鞋啊？我哋可以一齊打保齡。咦 OK 喎，本來想食泰菜，但係原來咧頭先個商場有另一邊啊，你嗰邊我哋慢慢打，所以最後諗起決定翻嚟。係佢哋個收費點樣計㗎？係佢58蚊每人會60分鐘行。咁有冇限時嘅？哦，OK，冇問題，好唔該。啱啱啊？OK。喺呢度好似最安全。因為頭先係我哋3個，我哋4個個樣喎。係我哋4個樣啊，老遠都知道我哋啦。突然間你做嘢，有啦出。係我哋頭先我哋個合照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咗啦。咁我開始啦喎。 Round one, fight. 你成日揈咗去嗰邊啊？好難啊！哇，老豆仲勁喎，少嘢喎，一嚟就淨係得返2球。啊，揸啲，今日歪咗，今次歪咗，哇，有模有樣喎。哦，好有姿勢啊！哦，呢個又係有模有樣啊！哎呀，你好似成個人拋咗出去嘅。企唔穩啊！太耐冇玩啦。應該 OK 應該。哇，勁啊喎！手指咧扭夠力，你瞄條筋咧好似好。哦，咁啊，陣間 keep 住6號先啦，係啦。啊 OK 喎，勁喎。哦，勁喎。嗱，嚟到而家啲嘢嚟咗啦，都幾靚仔喎，但價錢都唔係話好貴咯。 OK 啦，400蚊呢度。試下啲味道先。點啊你個雞粒？點啊你個雞粒？點啊你個雞粒？好唔好味啊？軟軟地㗎。夠唔夠脆啊？係嘛？即係新鮮炸嘅喎。呢我專登笠咗2包嗰啲泰式雞醬，應該點雞粒應該唔錯。哦，正喎。呢個係嗰個限唔知咩包咁樣咯。係。 58蚊呢個。有啲酸瓜咯，我見到。哇！我最中意啊，正。係。最美味。哇！哇！正啊！咪應該要配啤酒咩？唔飲住啦咁。哦，咁樣樣。呢個加20蚊都 OK 嘅。Nice。得唔得啊？啲串燒，嚟啊！比較淡啲啊！比較淡啊！你掂多啲汁咯。啲雞 OK 啊？啲雞 OK。好啊，我都覺得啲嘢唔錯。可樂加冰底有咩咁好飲咧？因為可樂咧好甜㗎嘛，即係冰底就會淡啲，同埋飲多好多大杯。呢度有限時咧，去斷局計咧，咁啊可以慢慢一路打入上，即係你一局打2個都係咯。係啊，如果限時咧就冇嗰個感覺㗎啦，都唔知食啦定係玩。可以 hea 一個晏晝，其實如果200幾蚊1個鐘，跟住你 hea 一個晏晝都 OK。都係嘅，同埋佢啲嘢食有翻呢個質素又唔貴嘅時候，都會願意喺度消費。你係咪影翻我呢個啊？嗯，係啊。咁大嚿嘅呢嚿，太大嚿。有啲咧係勁脆咯，頭先篤落去。係咯，砰砰聲咯。佢同埋第一時間咧都唔油咯，佢仲係好脆啊。食落去冇嗰種一轉浸油，搞
出嚟唔會咯。呢個係個炸雞粒啦，啲雞都好味啊，脆口個雞，佢唔係嗰啲五糖嚟咯，係咪 juicy 㗎？還好。魚柳呢個，哇，勁脆咯！你篤落去。係啊，佢唔點咧，因為佢好似會爛啊，濕潤啊個魚咧，睇下。個魚柳好味喎，個雞。佢將面爆殼好脆咯，係中脆嘅嗰只咯。跟住入邊個魚咧，好似蒸熟咁樣咯。哇！呢一個係11磅啊，勁重啊！哇！全速電咗，哇！佢又有 fans 啦，fans 一枚。老豆而家遙領先啊，佢係2號。等緊嗰個波波翻嚟咯！哇！今次好似 OK 喎，OK 喎今次。係啊，爭少少但係 OK 啊！影相又開心啲嘅，又話有啲圖睇啊，幾好啊，唔使打名啊，營養啦，真係啊！歪咗啲，歪咗啲。因為太早我就費事飲啤酒啦。如果咧你哋中意飲酒嘅咧，就可以而家又影下人哋個攤啊，就係咁樣嘅咯。咁啊打兩嘢，跟住就飲杯啤酒咁樣，喺度 hea 一個晏晝都冇話唔爽啊！你有咪試過招啊？好油咯個樣。但係都要食㗎啦，你當煎釀三寶咁嚼咯。但係有啲苦啊個招。我有啲紙啊。但係我中意嘅。係啊，但係呢個攞去炸都 OK 咯，就好似我哋上次食墨西哥，唔知嗰條片出咗未咧？我哋上次食嗰個墨西哥炸蕉都好好味咯。夏天呢個活動真係冇得食。係啊，又有冷氣嘆，有嘢食幾 cheap 啊！佢又可以帶狗嚟，佢唔限時嗰個好啊嘛。係啊，如果一限時就唔嗌咯。係啊。佢寧願要你多啲嗌嘢食啦。咁啊，一鋪玩佢2個鐘，同埋你2個人打咧，好似有啲悶咯。要專登走到過嚟打個保齡，好似有啲戇居。都係今次即興嘅，估唔到都幾開心。多啦。我理佢啦。話咁快我哋就打完啦。哇，老豆勁喎，老豆係2號。喂，勁喎老豆，你而家93啊，遙領先啊。好，我哋殺係要 game 好啊！啊，真再嚟。好。以前細個仲係 Nokia 嘅時代咧，我成日玩嗰啲保齡 game。我會好努力對住呢一個箭嘴嘅隔離少少，跟住咁樣射出去咧，就一定係會傳中嘅。我而家就好似玩緊嗰個 game 咁樣樣咯。隔離條膜你咁樣用，你啲僆仔擺喺上張台度咯，嗰啲冚家鏟。踩住張台。原來呢個係炸魷魚，哇！咁耐都仲脆喎。你等一陣，我真係好熟。好似唔關事咯，佢反光咯。好啊，好難咬斷咯，我原本以為係洋葱圈嚟。點解睇得翻嘅汁好酸嘅？佢凍咗，不過佢冇炸到過火，好味啊佢。仲係脆咯，但係只不過冇有溫度咯。係啊，又仲有濕度咯，有感情態度。啱啱咧發現個 F 咧係咁兜咯。原來我踩到3次咯。最後一 round 最後一球啦，唔好踩條線啦。好有壓力添，突然間。我都係啊，頭先所以頭先打得唔係咁好啊 round。好，舊一可唔可以突破43咧？係唔得嘅。老豆都幾勁㗎喎！好撚勁㗎喎！喺向身材不露，佢都有模有樣喎今次。最後一盤。只差一點點即可哎呀，好難啊，爭少少。哇，級150啊，唔知咩嚟？哇，166啊，我都好似冇打過咁高分啊！嗰陣我都係100零分度。你傳中咗好多次啊嘛！係啊，又傳中又冇中咁樣咯。跟住我原來有成3次包咗，咦？3次頭先都係3次。3次包，跟住就3次0分。果然運動細胞呢家嘢都係為第3係我阿媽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呢串係咩咁？應該係牛舌，呢個係豬嚟嘅嘛。好食嘅，不過好飽喎。個味道如何啊？佢好味啊！佢好似牛嚟嘅，佢有啲孜然啊，幾好味。幾好味。係啊，唔錯。跟住咧，頭先啦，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咧，佢話著住保齡球鞋唔好入洗手間咯。嚇係咩？係啊，但係我完全冇論睇
睇到呢一個係啊 notice。我哋又要犯一個好嚴重嘅錯誤啊！我哋結錢啊！係啊，金錢飛機。其實頭先我哋拍價錢嗰時，我已經見到個獎車㗎啦。咁點解你唔醒起啊？我就冇醒起佢哋講到12歲咯，成本上漲啊！咁咪喺火爆度扣減啦，唯有。我都話諗食少兩餐啦，反正我又唔中意食嘢。咁咪可以慳翻。啱啱行過 Airside 嘅醒起，多個 YouTuber 都有講過呢度嗰間雙皮奶。係啊，每人少少可以分啲嚟食，冇咁大負擔。係啊，我有本身麻麻地啦，係呢度啊。哦，雙皮奶雞蛋。佢有個試食價喎，而家我以為45蚊啦，到39。A few moments later. 133啦，而家。只因為等咗好耐，我又有啲頸渴，我落咗去。好似你話10分鐘咪直接落去攞啦嘛。誒，你試下個味啊！好腍，我擺一段時間，因為頭先我落咗去。佢裡面係真係有雙皮奶咯，好，佢係有啲濕潤咯，佢唔係嗰啲乾咧，唔會焗到乾一乾咧。好好味啊呢個！唔係好睇到，但係佢裡面真係全部都係雙皮奶嚟嘅。哦，同埋個味都好香啊，真係義順嗰個雙皮奶個味道。哦，咁樣就睇到。佢已經係做到雞蛋仔入邊有雙皮奶咯。佢同埋佢裡面係嗰啲點講咧，就係雙皮奶嗰個質感咯，佢冇變過咯。呢個好食啊，佢好濕潤啊。我嘅本身麻麻地啦。再去又濕潤啊。係啊，可能擺咗一段時間佢都好 OK 咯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陣間走就會搭翻寵物巴士，睇地圖就喺呢個木園街。哇！呢度咁得啦，咁陣間知道啦。好，咁啊去，係時候會合翻佢哋啦。不過真係梗係好熱啊，濕鬼晒個身。而家先個5月，都唔知7、8月點樣捱。A few moments later. Sogo 感謝祭，哇！佢個格局都好同台灣 Sogo 一樣。呢度有好多呢啲汽水機，我有個問題咧，佢呢啲有氣噶嘛，咁跌落嚟一開咪爆，周圍都係。同埋呢度有一罐嘉士伯0%嘅酒精啤酒，唔知幾錢咧？我估15蚊，14個半。呢度 Sogo 新開嘅，跟住有好多衫褲鞋襪都減價，衫褲鞋襪都減價 OK 嘅，可以去好多嘢買。咦？呢層運動服裝好似啱多啲喎。哇！呢瑜伽褲，哇！呢啲泳衣好奇怪啊！哇！呢個幾靚，保健食品呢啲。彪馬角雞嗰個呢個唔知乜鬼嘢。李寧牌呢個 Ecowana冇啦，冇啱我嘅，都係行翻呢啲開心啲。雖然冇乜嘢買屋企，係咯，正斬件最想，但係冇冰櫃啦。呢啲咪唔使賺。乾衣機、吸塵機、鑊、筷子，鑊有冇減價啊？哇！呢嚿嘢都700蚊，800蚊，一見到又好想問。哇！呢嚿嘢我嚟做咩啊？想問啊？呢個先知喎，哇！2600幾蚊啊！熱住個醬汁。咦？係喎，唔出奇喎。每日香啊！哇！每日寫一次，日式餐廚具。哇！呢啲乜鬼嘢嚟？呢啲哇正喎呢個。呢啲就飲中國嗰啲茅台嘅，呢啲就飲日本嗰啲酒。但呢啲就好傳統嗰啲咯，好傳統嘅酒杯嗰種。WhatsApp icon， 完全係 exactly 嗰個。哇！呢啲都好靚啊，真係好靚。佢甩，不過呢啲可能洗嘅時候會要引牙刷刷咯，羽毛牙刷刷。至於嗰啲糖分都會食咗。係啊，你啲酒你用得多，即係你有時你知飲酒飲醉咗，你嗰晚會洗住咁樣，咁第二支乾咗你就會黐住咗啦。亦都唔會咁好手尾咯，去浸住水咯。我哋又繼續睇翻呢個，小心啊你！我喺度隔離嗰個。咪就係叫你小心咯，保天培養。你呢層其實幾好行。係啦，估唔到我哋係行廚具咯，死亡光線咯。所以我就定一定。睇下我白銀晒。佢閃靈咁超靚。即係200幾蚊都圍翻。可能經過
有個鏡就冇咁靚咧，實物真係好靚。啊呢啲嘅話，呢度係啦，話你咩摩芙薩啊嘛，摩芙薩279蚊。佢唔放得落手。喂，呢個係嗰啲韓式燒烤煎盤啊！食完間屋根超大啦，石頭鍋飯成1000蚊內，有冇細嗰啲啊？最細。點食啊？因為有咁多飯，如果我飛緊嘅話，我真係會買呢個超細個，但係唔知道哇佢得個寶。你睇下，係咁樣，同埋勁輕喎。你睇下手掌咁大個咋？係咯，佢可以變壓咯，係啊，貴。雖然我哋已經買咗咖啡機，但有時每次見到都想望下。我呢部攞住，哇3萬幾蚊啊，唔怪咁靚啦，哇！我唔中意呢啲咯，我驚佢壞咗，即係我撳唔到咯。其實最好係傳統撳掣嗰啲咯。呢部我哋呢部咯，呢部都幾推薦啊！即係有 cappuccino、macchiato latte， 即係其實多奶、少奶、冇奶。long 就係係多水定凍落冷水？落冰係冷水，你落冰跟住佢就倒啲咖啡落去咯。咁佢就呢度就係呢度好似係倒咖啡粉，跟住就我哋落豆咁樣咯。呢有啲假嘅豆喺度。係啊，如果你哋啱啱入手嘅話咧，就最好用呢啲啦，因為呢啲好似泡咁，但係咧你每次咧整完你要燉咯，燉完就要洗咯每次。咁你整下你就唔會想搞噶啦。所以而家咧一行呢啲咧停唔到啊！乜鬼嘢啊？呢個係咧 cheese and hair 多士機啊，正啊！朝早咧多士，我會整噶，我中意食包噶。之前我鬧過佢一日3餐都食包，因為或者晏晝我同佢一齊，佢話食包，跟住夜晚我再問佢食啲咩，佢話食包，跟住我發佢脾氣，又食包。嬲爐啦！因為咧夏天太熱咧，又冇乜胃口咧，都食飽咧有啲餸夾住，好似開胃少少。係，但係都唔係3餐啊！早餐麥當勞，午餐包，夜晚包。懷疑人生。韓國喎。係啊，我要呢隻啊，我要呢隻。你係咪要出邊嗰隻？我未揀喎。你未揀啊？係啊，呢個咧係佢有暗花，好靚喎。我中意呢隻多啲啊，其實我咪你咪攞過去比較下咯，係咪？你咪買咯，買呢個咯，係咯。呢隻係咪？要呢隻同埋嗰隻啦，係同埋紫色嗰隻，係啦係啦。好，你唔需要袋。唔使袋㗎啦。係，我明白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呢個我哋有一隻呢啲鑊啊，咁但係咧我哋成日煎嘢嘅時候咧，佢都會黐底，係點解會咁樣咧？唔夠油，油溫唔夠，即係要咁係凍鑊，都係凍鑊落油。落就一定㗎啦。係咁咧，搽勻隻鑊，係然之後先至好開火，3至5分鐘，成隻鑊都熱晒，你見到有少少煙冒出嚟啦。係。咁你就可以擺你嗰個 stick 落去啦，你係嗰把扒落去啦。係但係你塊扒唔可以喺雪櫃度拎出嚟擠落去喎，要室溫嘅扒先至可以。哦。明唔明白？明白。多謝晒，拜拜。得喎。得鑊啊！繼續嘅，繼續好耐嘅。冇見啦，8邊啦而家又。得請樣。終於啦，黐到11歲嗌咩啊？我哋打完保齡，跟住行下都過晒時間啦。有啲時間過得好快。係咯，我頭先4點幾開始行，而家望中國7點幾啦，已經行咗成2個幾鐘啦喺 Sogo。好啦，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拜拜。